喺個台度整熱狗。假設咧 say Asana 你唔係主唱嘅話，你覺得你自己係一個咩位？我一定會做吉他手。我可以打三角鈴玩水咯，喺台上面嗰三角鈴啲篤篤樂器啊唔識喎，唱歌咯。我會做支咪 stand。樂器啊，師傅。咪 stand 都樂器㗎。你試下喺音樂堂寫 mic stand 都係樂器啦，你睇下你音樂老師打唔打邊你？寫 programmer 咯。最近我發覺有個成員係會喺個台度整熱狗，我覺得都幾有趣。我幫大家駁下地雷咯，整下啲 effect 咯。俾你偷左手呢個成員嘅一個特質，你想偷啲咩？我會想偷阿叉嘅繪圖能力，因為佢畫圖係真係高質。我哋好多 merge 啲繪畫嘅嘢咧，其實都係阿叉做嘅。我想偷佢嘅皮膚膚質，佢咧成日飲可樂又食薯片，但係佢皮膚係呢度最好嗰個，幾好啊！水光肌偷日文，我係50音都唔識讀，咁所以我會偷晒啲日文技能，咁我就可以自己去日本啦。耶！我覺得佢隻眼好大喎，同埋佢啲咬齊好大粒喎。我想偷Asana識得講嘢嘅特質，因為我完全口窒窒，我而家就係唔識講嘢啦。